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靈啱冇間嘅 channel。今日我哋想講嘅咧係關於寶石。咁因為亦都有啲朋友仔會問啦，其實除咗戴水晶之外，咁如果我戴金屬嘅首飾啦，或者貴金屬嘅首飾啦，甚至乎係戴寶石嘅話，咁又有冇效咧？會唔會好似水晶咁樣有對應嘅顏色、對應嘅課題可以幫到自己咧？其實都係有嘅，因為寶石同水晶一樣啦，都係嚟自於大地，咁所以都係 carry 住大地媽媽嘅能量，carry 住大地嘅能量啦。視乎你嗰個寶石咧，佢形成嗰個位置喺邊度啦。譬如以鑽石為例啦，鑽石就係喺好深層、好深層、好深層嘅。咁越深層嘅話，我哋會話嗰個能量係越 grounding 啦。咁因為佢係好似一個嗰啲船嗰啲錨咁樣。錨定錨 anchor， 咁就插咗喺入邊，咁佢喺入邊慢慢形成，同埋係佢形成嘅過程入邊係將嗰個咁深入嘅大地嘅能量係lock 住咗喺佢個本體入邊啦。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去 connect 翻自己粒鑽石，即係你戴緊嘅鑽石，你 connect 翻佢嘅時候，你有機會係可以感受到佢嗰個大地嗰個能量，嗰個好沉穩，好令人安心嗰種感覺嘅。咁但係當然，點解有啲人會戴鑽石嘅時候反而會覺得好似仲驚青咗，或者會患得患失咗？咁其實好視乎你自己本身對於一個鑽石嗰個睇法或者個價值啦，又或者其實因為鑽石被 promote 做係咩永恆嘅愛啦，或者同承諾有關啦。但係如果我哋本身同承諾或者永恆呢啲嘢係有 issue 有課題，或者送鑽石俾你嗰個人係令到你好失望嘅話，其實呢一啲情感都會阻住咗你去 connect 你嘅寶石啦。In short 係你戴寶石都係可以 harness 到佢個能量，就好似戴水晶一樣，係啦。咁而如果有跟我哋睇 Diana Cooper 老師資料嘅朋友仔，可能你都會記得咧。Diana Cooper 老師有講過啦，有4種寶石咧係同大天使有關嘅。紅寶石 Ruby， 唔理佢係普通嘅 Ruby 定還是係 Pigeon Blood 嘅 Ruby 都好啦，總之佢係紅色嘅 Ruby。咁咧佢就係 connect to Uriel 嘅。咁 Uriel 咧係一個掌管我哋太陽神經叢嘅大天使嚟嘅，咁所以你去使用佢嘅時候，你都可以試下 call 埋大天使 Uriel 啦。咁而藍寶石咧就係 Archangel Michael 啦，咁本身 Michael 都係對應藍色啦，特別係 Royal Blue。咁所以如果大家有 budget 又咁幸運地去揾到一粒真係 Royal Blue 顏色嘅 Sapphire 咧，就好好珍惜，同埋記得咧係 connect 埋 Archangel Michael 啦，即係Michael 啦。咁就係對應我哋嘅喉輪啦。咁而綠色 Emerald 係啦，唔係 Sapphire 啊，係 Emerald。Emerald 嘅話咧就係對應大天使 Raphael 嘅拉斐爾，咁就係我哋嘅眉心輪啦，係啦。咁佢講緊嘅呢啲脈輪咧，就唔係講緊我哋 third dimensional 嘅 frequency 啦，我哋係講緊 fifth dimensional 或以上嘅 frequency 啊。咁有興趣知道多啲 fifth dimensional 嘅 frequency 就可以嚟上我嘅12 chakra 堂啦。係啦，咁但係 in short 咧，Archangel Raphael 嗰個佢對應眉心輪啦，係同我哋嘅健康啦，同埋對我哋嘅豐盛係有關嘅。咁而最尾咧，不得不提嘅就係鑽石啦嚇，我哋市面上成日都會見到啦，無論大粒小粒，唔緊要嘅，總言之係鑽石，佢就係鑽石。係啦，咁佢就係 connect 去 Archangel Gabriel 嘅，係啦，加百列。咁佢就係負責我哋嘅fifth dimensional 5次元嘅底輪同埋臍輪啊，係啦，係兩個脈輪都係佢負責嘅。係啦，咁如果想再知多啲或者去 connect 翻你自己擁有嘅寶石啦，咁遲啲咧我同 From 8 to 9嘅 Kelsey 都會一齊去開一個workshop 啦，咁就大家可以帶翻自己可能你中意或者唔中意戴緊或者好耐冇戴嘅寶石，係啦，咁你都可以帶佢翻嚟，咁我哋一齊去協助大家去 connect 翻，係啦，即係因為始終寶石咁。佢嘅價錢都比較貴啦，咁如果咧淨係當佢飾品咁樣戴咧，當然唔錯啦。但係如果你仲諗緊有冇可以再 harness 到多啲嘅能量，可以同佢合作，而唔係淨係為貪靚嘅，咁就好適合嚟我哋呢個 workshop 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拜拜。